爸爸忙乜嘢啊？我啱啱嚟轉，唔知你忙乜嘢？唔緊要啦。今日呢個係哈哈白飯魚，你唔好睇我，好似好精神同你講嘢。今日好開心，喺維康見到一隻我以前好中意買嚟食嘅鹽味薯片，竟然今日有特價。咁見個口苦苦地，咪買2包試下咯。頭先試咗，至落嚟揾你嘅，都有少少鹽味，好過冇啦。一陣間上去再食，希望可以再精神啲啊！咦？點解呢度有個膠兜嘅？哦，可能係俾你裝水。但係頭先我都見到下邊有個水兜，一陣間落去幫你裝水。咁呢個兜唔好理佢啦。係啊，食啦，白飯魚，哈哈，你都中意㗎，都係好味㗎。我今日都喺餐廳買咗個早餐食，但係食唔到個雪菜肉絲米粉，其他就食晒啦。差唔多啦，我都差唔多好返㗎啦。我聽日咧應該餵唔到你啊，因為我有嘢做，你唔好搵我啦，唔好等我啦，知唔知啊？自己搵食。哎呀，你睇下爸爸呢度幾污糟，嗰啲樹葉咯。好啦，冇嘢啦。係呀，餵唔到你啊，聽日你自己搵食啊，知唔知啊？或者要好晏啊。好啦，落去斟水。